好嘛？尤其是啲北派嘅功夫啦，就係特別你覺得係似一啲舞台上面嘅功架啊，似係戲曲啊嘅一啲叫做動作啊咁樣，到底係咪表演俾人睇嘅咧？咁樣係嘛？北派嘅功夫啦，咁我哋就抽一啲動作出嚟啦，尤其是一啲跨虎步兩掌啊，我哋打長拳、華拳嗰啲咧，咁啊解釋下做咩先，睇下佢有冇需要做到呢啲亮掌啊，好似關木咁樣啊咁嘅動作啊，係咪做作咧？到底？嗱，通常因為咧，我哋話北方拳咧，好多時考慮嘅唔係淨係就咁打你一拳嘅，佢考慮一樣嘢就係當對方埋就攬你啊、摔你啊、撞啊嗰啲啊，去考慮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咧就話掹衫啊嗰啲咧，搶呢個把嗰啲啊，咁所以你要就算佢，譬如你掌心向上，你會聯想起打詠春啦，或者我哋打南方拳嗰啲咧，短橋相接嘅時間啦，因為大家嗰個地理環境唔同啊，考慮嘅嘢唔同，着啲衫都會薄啲啊，咁所以你接手咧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嘅環境有陣時佢哋係坐船嘅都好多機會，同埋山間多，打嘅空間走動嘅地方冇北方人咁大。同埋啲衫北方人厚啲，打上個身度咧未必咁硬，但係話我哋着啲衫薄就打落個身度就非同小可㗎咯喎！啊，如果你再加埋你識得打啲點樣要害啊，攞啲位置啊，同埋你嗰啲指骨啊、指力夠嗰啲咧，咁就唔同啦。個中路咧呢度就望掹落去個頭就到㗎啦嚇，一拉咁樣呢度咁樣。咁所以佢喺個中路就穿咁樣穿住勾開佢，就打頭望眉斬，或者腦後打，或者就摔攞肩咁接嘅，就呢度。所以你一勾啊，小心就係個身一甩呢個動作啦。如果你摔佢咧，就產生呢個動作啦。所以咁望就咁啦，一甩一望就打頭望眉斬，就出現咗呢個跨虎勢。咁攞頸或者箍頭打。嗱，壓住個踭呢度，嗱個頭錘喺呢度出現呢個身委陀獻柱呢部分啦。咁跟住佢掙脱咧，就斬呢個手咧，就所以你會有個合手落咗嚟咧，上唔翻嚟就你要制服佢噶，踩佢落去，撳咗落地下，鎖住個肩。呢度我唔做啦。喂，師傅啊，中國傳統戲曲咧都有好多同我哋傳統武術好相似嘅動作，不過練法同埋嗰個用法會唔會咩分別咧？好啦，咁呢度講講先啦。其實分別就係在於個心法、個心意。嗰個心法、心意咧，就影響咗我哋嘅行為舉止啦。到底你係嗰個動作做緊啲咩？咁而影響個編排啦。咁武術嘅意思係咩？即係講緊一個技術啦，一個法門啦，呢啲嘢係有一個法理去依據嘅。即係話咧，要表達嘅方式咧，就係講應用嘅方式，個心法、攻防嘅法門嚟。咁所以演練出嚟其實咧，就係唔同嘅功夫咧，就有唔同嘅表現嘅方式嘅。咁所以就係由於有啲北派嘅師傅，甚至乎南方都有嘅，咁然後就入咗戲班，就係有啲武打係咪會精彩啲啊？咁所以咧就呢啲師傅咧就會教佢哋咧戲曲裏邊嘅武功嘅訓練啦。咁而傳統嘅功夫咧，有啲功夫都打得好睇嘅，不過好睇就唔係為咗取悅觀眾嘅，只不過嗰啲功夫嘅風格係咁。點解嗰種風格係咁咧？咁你要知道佢點用啦。師傅啊，咁即係話咧，其實戲曲嗰啲武術嘅目的咧，可能就為咗表演嗰場戲，令到嗰場戲更精彩。所以咧就有唔同嘅一個表現方式。咁但係平時我哋練傳統武術咧，可能個就係為咗克敵制勝，所以個表現方式咧都有啲唔同嘅。傳統嘅武術講真一句喎，傳統嘅武術就唔係為咗表演嘅喎。佢嘅套路編排啊，為咗成傳嘅。咁即係話咧，本身傳統嘅武學咧，所練嘅嘢全部咧，其實都係要有實際上嘅需要。即係如果唔係咧，係唔會練。就包括有啲動作咧，你覺得好似係表演嘅、花招嘅、華而不實嘅，咁嗰啲咧，其實都係有實際上嘅需要。正所謂外行人咧就睇熱鬧，內行人就睇門路。咁所以就一個以為就係打套路就係一個表演啦，實質上就唔係嘅。就咁啦。咁或者喺度講講一啲傳統一啲比較上打起上嚟係，好似啲花招嘅動作，我哋睇下佢到底搞邊科先好嘛？
譬如我哋一啲北方嘅武術啦，咁譬如我哋打長拳啦，有一啲我哋係表現出嚟啊，好似人哋啲亮相啊、關目啊嗰個動作，咁譬如呢個。好啦，咁呢啲動作喎，打起上嚟係咪好似喺度一啲叫做好似擺架子咁樣啦？啲造作咁樣啦嚇。咁其實呢個華拳嚟嘅，咁華拳呢個強調一樣嘢，精氣神，三華灌頂，即係你能唔能夠表現到精氣神三樣嘢？咁同時間就係話你打嘅動作裏邊，點解我哋要亮掌啊？亮掌就唔係亮俾人睇，表演俾人睇嘅。咁我哋講翻先，亮掌跨虎勢燒。當我隻手撥開穿呢度跨虎，呢個就亮掌啦。亮掌就係我個面一擰頭，個腰一轉坐馬。我坐嘅就係將個人向下吞，咁我身坐就係導致到個身體會產生一個接。亮掌咧就可以摔嘅，同時個面一甩就係產生一個轉腰嘅勁，一轉好啦，咁然後隻手可以摔，或者可以喺你面前一亮，好似亮刀亮劍咁亮嘅，咁就係產生呢個發勁嘅整體要求咁所以呢個要亮。好啦，咁我呢個亮嘅時候，咁如果你避得到呢個動作嘅，你係咪一定要咁啊？係咪推住我呢隻手？係咪拱住我手啦？勾翻嚟，因為我係順你嘅力，勾頂打。呢個勾手就係將你嘅力勾開。咁如果你隻手縮下嘅時候咧，係啦，咁我就唔需要做勾嘅，係咪？唔需要做勾，我係唔係要接你呢隻手嘅？我係等你埋唔到嚟啫，而係我入到嚟得㗎啦。OK，咁所以你點解會有陣時啲手我哋會勾到落嚟？其實你搏命推住我啫嘛，係咪？你好多時候喺打到前埋一嚿推住你，咪出唔到拳咯。落你咪拱住我，打，咁咪所以勾咗落嚟咯。呢個就金雕展翅咯，就係我喺個動作裏邊就會做呢樣嘢啦。咁樣嘅啫，呢個金雕展翅，好打咁喺呢度上 ，OK，所以就好似展翅咁樣勾頂打喺呢度噶。如果你拉我手啊，仲更加之硬添。得唔得？因為你已經係淨係順住咗我個勢啦，呢度啦，就係呢個委陀獻柱啦。委陀獻柱就係當我勾，其實我勾咗你落嚟，上手斷手，呢個就委陀獻柱合手。咁如果你冇呢個反應嘅，就唔係話我教你做啲咩，我叫你做啲咩，然後梗係啦，梗係俾你打啦。咁其實因為點解？因為我手一落，我係攞你呢啲位嘅。根本上，如果你隻手唔識反應嘅，已經冇下一手好噶啦，冇錯啦。我咪管住你隻手跟住你點啊？走就呢度，得唔得？如果你唔係走嘅，你隻手推呢度唔得，明唔明？你走唔到啦，唔得，係咪啊？咁你拉睇住。咁我入手斷手，係咪拱咗我隻手啊？落呢個就斷手，咁所以就會出現咗呢個動作啦。呢度呢個拉甩跟住拱翻俾我啦，跟住踩呢個就收㗎啦，就下一著啦，得唔得？呢一個其實就係斷手。好啦，咁跟住踩。就已經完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反到上嚟，你曲到個踭冇錯啦，呢隻手咪會打我，同埋會推我呢隻手啊。呢個咪最快呢個位啊。如果你漠視咗我呢隻手嘅，漠視我呢隻手嘅，得唔得？你漠視就唔得㗎啦。你漠視我就呢度係一個摘果咁落去㗎啦。咁所以一摘果落去咧，跟住然後呢度又空晒嘅。咁所以以後你一定要照顧咗我呢隻手先。跟住係咪推住我呢隻手啊？我封你隻，咁我呢個咪衝天炮上踢，灰星仰斗，
咁所以個動作就會做咗向上，你推我嘅。如果你嘅力好大，發近嘅就頂膝，同時隻腳可以隨時踢。咁所以呢個就係灰星踢斗，然後仰斗就提筆點狀元。咁嘅意思即係好似我哋啲傳統文化講翻個形態似咩啫？所以就打咗呢個動作出嚟。咁就好似好神氣咁樣，其實就話個動作需要，個動作需要，呢個手落，然後呢度落 ，OK。個形態如果你做足個功夫嘅時候咧，你會產生一個沉落去，撞上去，呢隻手係衝上去，提膝個膝頭哥頂上去，同時隻腳可以隨時踢，仰斗一粒大嘅星。灰星即係大星，托住粒星，斗北斗嘅斗，有個咁嘅形態，亦都有叫做灰星提筆點狀元。其實個名就係俾大家去有個形態，好似啲乜嘢咧？個意念借相啊！我哋呢樣嘢叫做咁正所謂心意啦。所以其實功夫咧着重嘅係個心意。咁呢個就係咁意講下啦，係咪要講下啲動作做咩咧？咁如果呢啲如果攞嚟做一個戲曲入邊嘅動作咧，都好好睇嘅，係嘛？都好精神嘅嚇。咁所以咧就係話喺戲曲方面啦，武功咧都成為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專門要學習。不過係一種戲曲啦嘅表演啦咁我哋而家講嘅咧就係我哋傳統嘅武術文化啦咁大家有咩共通點啦？咁嚟自邊度啦？就咁啦。咁所以點解會好似啦？師傅所以話咧功夫咧應該係先追求咗內在嘅神髓，然後咧再喺外形上邊咧配合，咁做到形神兼備咧，咁先至能夠打到真功夫嘅。可以咁講嘅。咁不過呢個層次咧就深咗啲咁所以咧通常一般咧都係學咗外形先啦。不過外形好緊要嘅。咁我哋成日講形功法啊嘛，形不正則法不全。咁我哋就係話點樣去做好一個姿勢個形態咧？如果個形態唔正確咧，個法就唔存在㗎啦。咁呢個就我哋要獨立，我諗咧抽一個時間去講下咩叫做形不正法不全因為呢個都要幾詳細去講，揾啲例子去講解一下嘅。